大家好，我而家要同大家做個紙張大力士嘅實驗。我哋而家要用嘅物品就係4個盒、1張紙同埋一個寵物。我而家先用張紙平放喺啲4個盒度，跟住擺個寵物上去。而個紙係平㗎嘛，所以個寵物就會跌咗落地下。加嘗試用張紙折啲花紋。而家將個折咗花紋嘅紙放上個盒度。我而家將個寵物放喺上邊。睇個寵物係完全喺個紙上邊㗎。呢個就係貫穿拖住個寵物嘅效果。寵物冇跌係因為有啲曲線擋住佢，而佢啲力就去晒嗰啲曲線嘅力嘅曲線度，所以個公仔你睇下就冇跌啦。